覺上咧睇到佢係比較用心嘅，同埋至少佢係有創意啦，咁將自己嘅一個 MV 咧就擺咗上 YouTube 啊。當然當中係有我哋人形。應該咁講，佢係有創意嘅其中一位。咁其他好多咧都好有創意嘅。咁啊，佢啊最快咧將呢個片段擺上 YouTube 嘅。我哋訪問下佢先。Hello William 你好啊！早晨。飛天遁地陽光幫嘅 William。William 好犀利。感覺上你有啲似 William Hung。因為你嗰個擺上 YouTube 嗰個片段咧，真係好鬼搞笑。冇佢靚仔啲。好得意啊！好用心啊，我覺得。我哋嘅 William 靚仔啲。OK。大家好，我就係 William 啦。咁樣好高興咧，今朝就接到Nicholas 嘅電話，就由 MyFM 打電話過嚟嘅。咁好高興就可以同顏美欣啦，同埋林德榮啦真人現場咁樣通過電話咁樣傾下偈，咁樣係好開心嘅事嘅。咁我本人咧就係一個音樂老師啦。如果大家有上 YouTube 去到我 channel 睇嘅話咧，都知道我淨係中意打吉他嘅啫。咁我平時我中意做啲乜嘢咧？就係中意拍嘢拍攝。咁樣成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就係會用呢一架細架嘅 Samsung Camera。呢架嘢咧就係2年前我喺卡夫嗰度買嘅。咁樣價錢如果冇記錯話，應該係400蚊以下，仲係大減價嘅嘢嚟㗎。咁樣同時咧，我都會用一個普通嘅 tripod 啦。咁點解我要參加 MyFM 飛天遁地陽光幫咧？咁好簡單嘅，就好似我講咁咯，我中意拍嘢啦。咁樣拍攝嘅時候咧，影相嘅時候，好多時候你一錯過嗰個機會就冇咗㗎，因為好景不長在嘛，係嘛？如果可以喺遊戲期間裏邊將一啲有趣嘅事情，一啲開心嘅片段拍攝俾大家睇，咁樣我咁樣嘅拍攝方法。大家想學都冇問題，其實都冇乜秘密嘅，但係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，都冇浪費響做 video 啦，不如把握時間去影多幾張相，將呢個自拍帶到去更加多人嘅地方。就如林德榮大哥響第一日台上面講，安全第一，友誼在先。咁樣如果我哋響街上有緣可以見面嘅話，咁樣不妨我哋一齊玩呢個遊戲啦。希望大家會鍾意。